第幾隻啊？呢次係第二隻啊，定第三隻啊？黐線，乜料啊？點解又係又中呢張三星咁？即係個其他級包乜都唔中，但係呢個級包嘅三星就係、三金星就係咁喺度中，咁鬼多啊！黐線啊，大佬，超級老球你有 EX，OK 嘅，其實呢張都好用嘅，不過好似有3張咯，好似我已經有，唔知啊，唉，算罷啦，唔知啊，唉，無無語啊，淨係，不過呢個包係唔錯，呢個包一包出2張幾勁。